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咩咧？嗰隻茼蒿花嗱，俾大家望望先，嗰隻茼蒿出咗花噶咯喎，俾大家望望嗱，咁就茼蒿咧可以食嗰啲菜啦、菜葉啦，咁花咧都好有用噶喎，要嚟沖茶飲係最正嘅咁樣。係啦，嗱咁啊，俾大家望望先，聽過嚟俾大家望望嗱，我係摘幾朵俾大家睇嘅，好似呢朵咁樣啦，嗱呢個咁樣。咁我哋剪咗佢 OK 噶咯喎，剪一下嘅啫呢啲位。嗱，咁呢啲就嗱，好似呢朵咁咧，就已經係老一滯啦。嗱，老一滯啦，都我哋都摘走佢啦，因為呢朵老咗㗎啦。咁啊，呢個仲有個冧㗎喎，呢個冧都係仲有花嘅，係啦咁樣。OK，嗱，咁我繼續摘啦，摘咗幾朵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邊朵靚就摘邊朵，係啦咁樣。嗱，呢個又係啦，呢朵啦，呢啲又係啦。哇！呢個幾靚，呢啲又係啦，呢個啦，呢個又係啦。好啦，真係花多眼亂啦。呢度幾多？好啦，再俾大家睇清楚啦。嗱，一把鉸剪喺呢個位剪一下嘅啫。咁嗱，有啲收咗㗎啦。咁呢啲咧有啲冧嘅，佢一路食一路有嘅。呢個又係啦，呢啲冧仲係有㗎。好啦，嗱，俾大家望望，睇下幾多，好快就咁多啦。嗱，咁啊，呢個梗係嗱，呢個就老咗啦，呢個老咗我哋摘走佢啦，摘走佢。咁呢啲咧就最靚嘅時候就打開咗嘅，即係成開咗係最靚噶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佢啊茼蒿嗱，普遍我哋食用係咁高度嘅，咁就打邊爐最啱嘅，即係手掌咁高度啦嚇，咁啊最啱啦。咁呢個咧，佢咧就你想佢有花食花咧。咁你就長到咁高啦，就可以食花啦。咁好啦，咁個花咧就可以做花茶嘅喎。咁啊，稍後整多條片，整花茶俾大家分享下，整啲咩花茶咁樣。OK，好，咁啊，今日多謝晒大家嘅關注。OK，好，拜拜。